大家好啊！今日帶大家嚟咗另一個醬園啊，港德龍醬園啦，古洞裏邊嘅。哇！一入到去見到有一排排嘅醬缸，咁呢啲醬缸都係吉嘅，咁應該唔吉嘅醬缸應該係調翻轉。哇！好多啊！排得好整齊，咁應該有個草地嘅醬缸場。不過今日落非常之大雨，我哋過去導賞團先。又或者問下盧生，咁啊盧生咧就係我哋粉飾山嗰位係啦，就係盧生。好。係啦，咁啊今日咧佢就即係我哋一齊啦咁樣。咁咧首先咧大家可以咧去觀察下咧，其實咧而家嗰啲醬缸咧全部咧都係反轉晒啦。咁啊喺盛世嗰陣時咧，其實係全部咧都係反轉，好似呢啲咁樣嘅，有個蓋吸住咁啊，全部咧都喺度曬豉油。咁點解而家嗰啲已經反轉晒咧？咁啊，因為其實佢哋咧整呢個嘅醬，呢個咧即係去發酵啊各方面嘅時候咧，大約咧整好一支豉油咧要半年至到9個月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因為都知道而家咧政府都差唔多收地啦，咁所以啲師傅咧，咁我哋咧就唔做咁多啦，咁啊嗰啲就冇做啦。咁啊喺年零之前咧，我仲喺呢度喺呢附近嘅時候咧，都有一行咧喺度做嘅。咁但係咧，政府嗰邊就話啊，其實咧呢度咧喺今年嘅11月30號啦，咁啊真係正式咧要遷出啦。咁所以咧師傅佢哋啦都再冇咧喺呢度整一啲嘅醬油㗎啦，係啦。咁啊佢咧整呢個咧，睇下裝下呢個咩嚟先，係啦。唔記得。呢個係空嘅，係空嘅，咁啊就呢。呢個咧係有麵豉喺度嘅，咁啊介紹下啦。咁啊呢一個麵豉呢個蓋咧，咁咧你見咧其他嘅地方咧，可能都係攞個玻璃啦，又或者係攞其他物品咧去蓋住。咁點解咧盧生佢哋會揀呢個咧？因為其實上邊咧呢啲係嗰啲青紙嚟，大家睇下啲係啊，係啊，咁啊係一啲嘅。竹嚟嘅，咁啊有啲咩好處咧？咁呢個咧即係透氣啦，可以即係又可以吸到啲濕氣啦，唔使咧咁焗住啊。因為如果用玻璃咧就會焗住晒，咁啊就嗰啲嘅麵豉啦就透唔到氣啦，咁樣係啦。咁啊呢個係度身訂做嘅，為呢一啲嘅情咧去整嘅。咁啊入邊咧呢一啲咧就係麵豉啦，乾唔乾？係啦，見到咧麵豉咧其實咧。好似黑蚊蚊咁樣啊嘛，係咪？其實面嗰陣咧就係黑色嘅，咁底嗰陣咧就係金黃色嘅。咁點解會有唔同嘅咧？原來咧因為佢係受熱啦，同埋受陽光曬嘅影響啦。咁所以面嗰啲就係黑色嘅，底嗰啲咧就係金黃色咁嘅。咁一陣間大家又做 sales 啦，如果有興趣咧都可以買翻去試下整。咁又係有個小貼士啦，整嘅時候咧記得唔好好似你哋即係因為佢濕得太嘅。好啊，好。咁咧就唔好落得咁多啦嚇，因為個味道真係好濃嘅，係啦，嗰啲嘅整排骨啊，即係豆腐蒸排骨係咪？咁嗰啲排骨咧基本上都唔係好洗熱噶啦，因為呢一個嘅麵豉咧都好夠味噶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個就係麵豉啦。咁咧佢哋麵豉係點樣整咧？咁啊我哋都企喺度睇一睇先。咁入邊咧有一個好大個嘅即係大嘅鑊啦，就係我哋烚黃豆嘅，係啦。咁我哋陣間都會去嗰度。咁烚完黃豆之後咧，咁佢就會撈埋一啲麵粉，係啦，撈埋一啲麵粉咧就攞去發酵，咁咧就去發酵房嗰度發酵啦。咁發酵幾耐咧？咁就大概咧3、5、7日到啦。咁點解係3、5、7日啊？咁樣，因為咧其實都好受天氣咧去影響嘅，係啦，3、5、7日啦。發酵完之後咧，咁就會放落個缸度咧，大概即係俾佢去擺啦，咁擺大約半年啦，至到9個月度咧，咁就整到一支嘅豉油啦。咁我哋又睇下呢啲豉油它喺邊度先，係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佢哋嘅豉油啦。咁我快俾大家影一影張相啦，好唔好？我哋咧唔好污染咗呢個豉油。咁你見到豉油面嗰度咧，見唔見到有啲好似結晶體咁樣啦？
係啦，咁其實呢啲咧就係叫做豉油鹽啊。豉油鹽咧，咁咧佢焗到咁上下嘅時候咧，佢邊位咧 OK 啦，係咪？你邊位？哋影咗，你睇一睇，俾後邊有係啦啲冇睇到過嚟你嘅俾我呢個好唔好啊？仲有冇人需要影啊？我哋影緊影相。好，我哋數10聲啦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。係啦，咁咧呢啲底面應該冇分別㗎。冇分別嘅，但係面嗰陣咧，因為佢熱嘅時候咧，佢會有啲叫做豉油鹽啊，有啲晶體咧會即係產生咗出嚟啦。咁咧嗰啲豉油鹽喺邊度咧？咁啲師傅咧就會收集咗咧喺嗰個隔鹽嘅地方，係啦，隔鹽嘅地方。咁啊而家咧就帶大家去睇下啦。咁啊嗰個豉油點樣整嘅咧？就係面試完咗之後咧，佢就會加水加鹽。咁咧就慢慢咧繼續再漚啦，咁咧就有一個豉油出咗嚟啦。咁咧豉油整咗之後咧，佢就會有一個隔鹽器咧，即係俾啲嗰啲晶體啦，同埋嗰啲嘅豉油咧分隔咗先。咁我哋去睇下嗰個隔。我想問下嗰啲豉油咧，你要加不過咧，頭先咧都講到啦，嗰啲面試啦，打開都需要即刻要冚翻，因為咁啱落雨啊，唔落到水攞燒爐咧就發毛嘅。哦，不過其實我就佢啲面試咧仲有菌存在嘅，啲菌生嘅。到依家咧，即係其實平時我哋見到嗰啲醬料啊乜嘢都一擺喺度就會發毛噶啦，即係嗰啲毛菌啫。不過嗰啲毛菌咧喺嗰度喺我哋呢度啦，咁就算佢存咗都唔緊要，佢發啲毛啦。撳翻佢嗰啲菌又自生自滅。即係撈翻入去啊？撈翻又自生自滅。其實用嗰啲菌咧嚟發酵。頭先咧講到話後邊嗰個發酵房，其實唔係發酵房嘅植菌房。啊！因為點解咧？佢植嗰個菌房咧就養嗰啲菌，養啲毛菌擺落缸先發酵嘅。哦。咁啊〜植菌期間咧，大約都係4日至5日左右咁多時間，但係要師傅憑經驗控制到個溫度濕度，先至養到菌，養到菌好靚㗎，先至落缸加鹽水發酵，好啊先至發酵。咁嗰啲菌種你哋要預先喺個黃房度有㗎，嗰啲鍋啊，本身就嗰啲鍋用過唔使洗㗎。啲菌留喺個鍋度，我長年都養住喺度。係啊，冇錯。而家你睇一陣間睇到嗰啲鍋啦，其實好多麵粉㗎，黐住嗰啲其實嗰啲品種嘅。哦。啊，生抽子邊講啦，生抽啦，喺頭先都講到落缸發酵抽，即係半年後咧就抽出嗰啲我哋叫生抽，俗稱嘅頭抽頭鍋。咁抽出嚟啦，就仲要隔過曬，仲要揮發一啲水分，揮發咗之後先至落呢個缸，再俾佢澄清嗰啲有因為有麵粉啊嘛，要隔清佢，咁啊就先至裝到針。裝針嘅時間睇佢成熟，可能可以裝針，睇佢個面上咧結完霜，好似結到完霜啦。就可以裝到針啦。如果見唔到原漿咧，都未夠，即係等佢夠濃先裝裝針。係冇錯，係啱。咁啊，佢鹽分咧，面上都有鹽霜，下邊嘅鹽有做底啦，俗稱嘅嗰啲鹽咧叫盤鹽，或者叫豉油鹽。哦。就係咁係個產品嘅就係咁樣啦。至於面試補充啦，頭先補充啦，曬得老面上就黑色。黑色咧可能有香味濃啲，如果冇個面底下嗰啲咧，個色澤咧就比較金黃鮮啲色，但係香味咧相比咧就冇咁香嘅，就同一缸嘢分上下。咁如果做豉油係咪應該攞面頭黑色嗰啲做會好啲？分人中意，做豉油唔同㗎。哦，嗰啲唔係攞做豉油又唔嘅咩？同，嗰啲就純正嘅原油豉，啊，即係話冇出過豉油㗎面豉嘅原油豉。出豉油嗰啲咧，
第一次加燃燒晒，抽半年後咧抽第一次嘅頭抽，再加翻燃燒晒第二次嘅我哋嘅第二個。咁咪越嚟越鹹嗰啲豉油。唔係越嚟越鹹，燃燒你用嗰個比例尺控制住啊嘛，燃燒就唔會鹹。係咪即係雙黃啊？唔係雙黃又唔同，其實雙黃個名稱嗰啲人哋做生意嘅只係一個噱頭嚟嘅啫，唔係話一真係雙黃，冇咩雙黃嘅。只不過咧，如果你話自家可以做啦，我睇即係提下俾你大家知道，曬出嚟嘅豉油第一次叫頭抽叫頭黃話，將用翻嘅時候當燃燒加翻落去做晒。哦。所以咧有啲噱頭嘅雙黃就咁樣，其實唔需要咁做嘅。你如果話少咁曬，咪曬到啲咯。啊，使乜做多次功夫嘅？咁啊，其實唔使㗎。需要啊，雙黃唔係雙黃啦，嘅做生意一啲為咗多啲名稱，好似而家呢啲頭初叫頭抽，而家嘅頭刀就一樣嘅道理啫嘛。哦。好啊，咁我哋去睇下嗰個食。嗱，大家小心啲啊！因為平時咧，嗰啲人嚟參觀咧，我唔俾人過年嘅，因為呢度又高低低咧，跌親咧出意外，大家都唔想。呢個豆咧就濕黃豆用，濕黃豆咧佢唔係溝水一齊，而係隔水蒸腍嘅。隔水蒸餾呢度隔水蒸豆。點隔水蒸啊？如果嗰個竹豆嗰個骨頭角豆咯。哦。呢個下邊水就會多黃豆。哦。就因為點解用隔水蒸啦？撈水煮黃豆啦，個豆就快啲黃，快啲腍。但係咧，嗰隻豆會爛，做面水就唔靚噶啦。啊。咁啊，所以要隔水蒸。咁係用電嘅蒸嘅喎。燒油渣，呢個下邊嘅油渣喎。哦。咁要裝到幾碗啊？蒸一次。你睇你自己嗰個公司嘅需要咯。哦。大約呢個鑊咧，大約都係2、3千斤嘢到咯。燒油渣咁樣。離心做用蓮子脫衣，即係而家用個蓮蓉啦，白蓮蓉興啊嘛，要一定要脫衣嘅。咁啊，佢用離心做脫咗嗰啲衣嘅啫。今年嘅中秋，廣德隆都有做一個嘅年嘅，係啦，今年就真係最後一年啦，係最後一年嘅。嗱，呢幾個鑊咧就炒蓮蓉用噶。呢啲炒蓮蓉嘅溫度咧，大約都係因為又加油加糖啦，擺起上嚟咧300幾度高溫嘅，即係科技開工咧需要得攤嘅量。特別係我哋適應中秋需要嗰個量大啦，喺呢段時候其實都超忙，咁啊變咗科技開工咧多數都係半夜2、3點開工，咁啊佢但係晏晝都係好早收工，因為點解咧攤到半夜嘅時候涼啲，唔使咁熱嘅。都係用油渣。要燒油渣。我哋唔講我哋嘅成品就得啦。啲蓮蓉，哦，啲蓮蓉喺裏邊。你點解用個籠嗰個籠啫？攤佢通風疏氣，就避免嘅雀仔去食啦。雀仔飛入嚟嘅。係烏蠅都入到去。烏蠅嘅入唔到，但係咧烏蠅嘅不過好少㗎，係雀仔啫。係。你邊點啦？講到呢個爆，你又話爆黃嘅呢個黃黃。我揾一個出嚟。呢個黃，我哋嘅黃房，嗰啲鍋咧
其實有菌種留喺呢度嘅，哦都唔使洗㗎，係啊，佢變咗養翻啲種喺度嘅啫。咁呢啲菌咧，同做麵包嗰啲菌一唔一誒樣？誒有啲唔同，其實做麵包嗰個菌，佢呢啲真係發毛啊，我知啲毛菌嚟㗎釀酒嗰種。毛菌嚟㗎，哦，唔同㗎嗰啲啊。佢呢啲咧，其實我哋家庭式個個屋企差唔多肯定有㗎啦，發毛嘢嘅啫嘛。發毛喺屋企度講得㗎，係啊唔要啊嗰啲發毛抌㗎啦。但係咧，像呢行啦，就利用嗰啲菌先發酵。咁你用咩嚟養佢咧？酒咯嘅。你菌你屋企有幾多菌你都睇唔到。唔係喎，咁即係佢你用晒㗎嘛？嗱，咁而家佢生存㗎，佢生存積住喺度㗎。 keep 住生㗎。好似而家酒樓蒸包嗰個包種，哦，你明唔明啊？嗰個包種咪用完試留翻啲種，下一次照用嘅啫嘛。呢啲包嗰啲種嚟嘅，嗰啲菌咧會黐住喺即係呢一個嘅。所以用過唔使洗嘅，洗咗落變咗嗰啲挖菌。佢出嚟去整嗰啲佢豆。但係頭先都講到喺嗰度塞咗大鑊塞咗嗰啲豆實淋咗之後，撈麵粉，撈咗麵粉就培養基，培養基咧先至擺咗上往嗰度植菌。喺呢個房嘅時間咧，大約都係4日至5日咁上下。但係咧，師傅憑經驗控制到個温度濕度。如果你温度濕度控制唔到啦，啲菌啊燒死㗎啦，一係燒死，一係焗死嘅，冇用唔到。嗰啲菌用唔到嘅話咧，發酵就變咗落乾啦，嗰啲豉油唔靚啊。但呢個房都唔係好通風嘅喎。其實好通風㗎，啲但係人哋後邊咧，以前係象院，大家行家咧，你就我就你，通識開社工㗎。但係而家佢哋唔做啦，改咗做別墅，喺度圍住遮曬㗎嘛。東北新發展區嗰個名詞，大家可能都聽過啊。東環上條都係好重複呢件事，東北新發展區。但係啦，得個講就冇做嘢，講得多啦，佢只可能顯示個面積太過大啊，就分拆咗，分兩筆5棟北，咁啊分開咗，分縮細咗。但係其實咧滿湯滿藥又係只喺呢個地區，但係講就係咁講啊，換咗幾個特首都冇人做嘢，一直到之家可能北京都督得犀利啦，而家先至鋪開先至做收地。咁我收地嘅過程咧，到依家俾得通告11月底清場，但係地政司派通告嗰啲職員咧都話政府做嘢係咁噶，有2-3個月拖噶啦，話11月底啫喎，都話有2-3個月拖啊。嗰陣時又係咪董建華年代啊？哇！都話講呢啲都講到係啊，東北要得㗎。收呢度，即係有董建華再早啲啦，所以都話要變收呢度。所以變咗呢行係啦，今日先因政府提出啦口號話要收地，嗰啲做老闆㗎，調翻轉頭俾大家做老闆都唔會做投資啦。咁啊，所以生意一縮就縮，又加上個疫情一落千丈，縮到咁犀利嘅。特別好似我哋個個做完有啲即係嗰個公司有啲唔同啦。我哋都係交周樓死咗火，我哋死曬火，跟住咪死嘅。冇曬，所以而家我哋生意停晒嘅個原因。即係唔會再做啦，收完地。唔做㗎啦。嗯。咁啊，你交周樓喺做呢一行喺香港冇得做。頭先我再提到，生週期有粒黃豆至到測試油，足要半年有多嘅時間。咁啊，生週期咁長，再加上政府由港英期間高地價政策，你點維持咧？咁高地，好似大家睇見咁大嘅地面面積，你點投資啊？所以做老闆都唔做投資啦。你既然而家收地，咁呢個地係租啊，定係你哋？要租個早已經結束啦，哦，即係你哋嘅。係自己㗎。當時買呢個地咧係農地嚟㗎，所以到依家都係農地。但收地賠償算唔算合理啊？冇得講㗎喎，呢個説話真係得，因為早期咧，佢做地產高峰期咧，俾到2000幾蚊一尺。哦。
但唔喺呢度，係另外嘅有地嘅地方唔想簽乜啫。但係而家地產市道唔好啦，佢講呢度又行動啦收地啦，我哋呢度另外自己有另外一幅地未用得到嘅租俾恒輝停車場，佢嗰邊咧傾咧就簽咗約1200幾蚊尺。哇！但係而家我哋呢度大家企喺呢度啦，1100幾蚊尺又減價。點搬廠啊？淨係得嗰個錢搬唔到，冇可能搬到嘅喎。如果真係要做，繼續做嘅喎。我就話香港冇得做咯，一路受到高地價嘅影響，第二個個生產週期太過長，人工又高，而且呢行都請唔到人。你睇下諗下，邊個後生嘅做呢行冇人入嘅，冇人入行嘅。好似我哋呢啲咁大年紀入錯行嘅，啲老人院咁啊，當佢要下老咁算數啦。咁啊捱到落網啦。雖然你喺香港做唔到，你而家。但係像原體之氣咧，呢啲經驗係冇得學嘅喎。都話憑經驗，好似話正頭先講嗰呢個有阿黃講咁喎，師傅要正式憑感覺，又要控制個濕度，又要控制溫度，高溫嘅燒死嗰啲菌，濕度大嘅又噏埋噏死嗰啲菌，即係要憑經驗嘅。所以有時要開抽濕機啊，或者加暖爐啊，都要保持個溫度。黃㗎，8年咗變咗黃㗎啦，所以咧佢要急凍。但係都係黃連又好食啲。黃連嗰個頭煎老嗰個香啲啊！啊！呢影相攝影師嚟睇下。哇，好香啊！真係好香啊！見到底嗰啲就係金黃色，哦，嗰啲就叫金黃色啦，係淡淺色啲嘅。淺色啲嘅，面嗰啲咧就濃味啲嘅。好香。就咁擺喺度嘅啫。咁其實佢都係發酵嘅，咁啊發煲嘅時候你抹咗面就咪照食㗎啦。但係依家啲多數咧就擺落雪櫃。仲有一個辦法，佢啲套方法就用啲生油擺面擺喺面度，唔好熟油喎，熟油會益嘅。係。生油就得。邊個啊？你有冇？嗰度冇啦。冇啊！包燒啲年豆。好啊好啊好啊！你個袋啊？應該嗰啲大袋細袋啊？大到啊！仲有細袋喎，好似。冇生意。細隊啊！蓮蓉啊，都得嘅啦，其實生油我嘅味道香啲喎。蓮蓉啊，橄欖油得唔得啊？都要加啲油上去。一樣得，一斤要過。佢睇下要幾多？可以嘅。一格。係啊。你最少要幾多啊？係點？咁少少啦。呢度唔似一斤㗎啦，好大嚿。好重稱嘅呢啲。哇！哇，成磚咁樣嘅喎。呢度已經差唔多斤㗎啦，一斤。好差。影到啊！影到需要發光嘅。让飞人，让光影延续呼吸，陈碧琼那长久沙发上勾着残缺维系，缸中氤氲的听时间冰冷而清晰，马鞍上晃动的蓝绿湖沉浸如镜，足迹在黑暗里化作历史的回声。